今日來華強北找小美買啲電子產品睇下有咩好介紹。你鍾唔鍾意越南呢？我都冇去過。Bạn có thích Việt Nam hay không? Tôi cũng chưa đến đó. 你可以打到機㗎。哇，呢個好玩喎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小美。今日嘅話呢，我哋就唔係在鋪頭介紹產品啦，就比較特別啲，喺屋企呢同大家介紹一下幾款產品。咁我哋要介紹咩呢？首先我哋就係要介紹兩款翻譯機，同埋仲有一個 Lenovo 嘅平板啦。係，咁我哋嘅 Lenovo 呢做到係一定係正版㗎，因為好多朋友話，究竟你哋做嘅係唔係正版嘅呢？呢隻盒就係 Lenovo 2025年最新款嘅連上小三，我哋等一陣呢同大家介紹。咁仲有兩款特別嘅嘢，即係 AI 磁吸翻譯機咯。我哋之前呢好火爆啦，就係 M80同埋 P60呢兩款呢，就係比較普通啲嘅翻譯機係咪？即係比較大部啲。咁而家呢，華強北又出咗比較即係特別啲嘅嗰啲翻譯機啦，都係磁吸㗎。不過呢兩款呢，佢係軟膠，你手機、你平板呢都可以用得到㗎。不管你喺 iOS 嘅系統啊、Android 嘅系統啊，全部都係用得㗎。咁究竟呢兩款翻譯機有咩特別㗎呢？吸引那麼多人係咪？即係好多人呢都好鍾意我哋嘅呢兩款翻譯機啦。我哋而家呢先好啦，我哋而家呢俾大家展示一下呢隻翻譯機究竟有幾犀利。首先呢，我哋要安裝第三方軟件入去之後呢，呢度我哋呢去選擇呢啲語言啦啊。我哋選一個求其一個國家啦，比如我哋出去旅行啦，係咪啊？加拿大咯，加拿大呢個啦。之後我哋去講普通話啦，粵語啊又得。呢度已經有咗粵語啦。然之後呢，你哋嘅話唔使似之前嗰啲舊款一樣切嚟切去，你撳住中間呢一粒直接講嘢就得。我哋而家試下先。你好，歡迎你嚟呢度旅行。Bonjour, bienvenue à voyager ici. 哇，真係好準啊！玩小美買嘢。今日は勝代北に行ってオイをプレイして買い物をするんだ。非常之嘅準。同埋呢，即係比如你平時你呢個呢唔想要同人哋，即係你同人哋傾偈你想要把呢個複製粘貼，直接去撳呢度拷貝就得，你可以直接發俾人哋。你睇。咁樣直接去發俾人哋。咁除咗之外，佢仲有其他應用嘅輸入啦，即係可以添加第三方嘅軟件，發音啊，有女聲、男聲，你嘅語速咧你自己都可以選擇㗎，同埋功能咧喺呢度你點入去，你睇同聲傳譯、視頻通話都得喎，係啊，幾十個人都冇問題，即係你要編輯對話呀，都直接冇問題，對話翻譯啊。群組啊，群組嘅話你直接一個 QR code 邀請你嘅好友入嚟就得啦。仲之後呢，我哋呢個功能真係好多啦，你要拍照翻譯啊、場景切換呀，即係你睇節拍啊、視頻啊呢啲都冇問題。佢仲係 AI 離線，平時你哋手機冇網嘅時候，直接咁樣撳呢度，佢下載又得。咩國語啊、越南語啊、粵語啊呢啲都有㗎，粵語啊呢啲即係基本上嗰啲國家啊，全部都係有晒㗎，非常之準㗎呢一隻。呢一隻咧，我哋做到係永久免費㗎，永久免費咧，即係比較方便啲啦。以前嗰啲款咧，佢都要畀錢㗎嘛，咁呢隻我哋係做到永久免費，超級薄一個，直接咁樣。吸住你嘅手機就得，咁樣細個你撳住呢度就去講嘢咯喎。同埋咧，佢唔單止去咁樣，佢仲有呢啲軟件，嗱去參加 Facebook 啦呢啲，
嗱，你哋經常要做嗰啲 email 啊、Google 啊、WhatsApp 啊、TikTok 啊呢啲聊傾偈㗎嗰啲軟件全部都得㗎，呢度都有寫明㗎。睇藍牙最新㗎5.4，即係佢可以連接你嘅藍牙耳機，即係你哋兩個傾偈嘅時候，人哋係聽唔到㗎，比較啱嗰啲。你一定要做外貿地啊，或者經常要同嗰啲外國人傾偈啊，要交流。支持語言144種都夠晒你用啦。佢嘅聯網方式咧，你 WiFi 又得，熱點又得，離線又得，非常之方便。我哋呢一隻 T1，咁仲有我哋嘅呢一隻款，呢隻就比較高級啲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仲俾大家試下呢隻啦啊！你今日去越南做咩嘢？ Bạn đang làm gì ở Việt Nam hôm nay? 你鍾唔鍾意越南呢？我都冇去過。 Bạn có thích Việt Nam hay không? Tôi cũng chưa đến đó. 哇，真係好快嘅速度喎！同埋呢，你睇呢度其他形容啊，你呢隻就比較功能多啲啦。你睇會議錄音啊，呢啲文件翻譯啊，全部都得㗎喎，好犀利，比較啱嗰啲做文件文書嘅人啦，工作上嘅需要啦。咁我哋今日介紹呢兩款咧，即係比較啱嗰啲經常出去旅行嘅friend 啦，或者你哋經常要工作上嘅需要咧，你哋就可以用到呢兩隻 AI 翻譯詞級㗎。安卓手機都得啊！我哋先同大家講一下，我哋呢隻做到係永久免費㗎。我哋呢總共有4個款式，不過咧小美同大家介紹呢兩隻款就比較簡單方便，帶出街都得。係佢咧呢隻咧拍照啊，你同埋佢離線有16種，全球語言有144種。大家鍾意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試下。如果你哋唔方便過嚟試下咧，我哋咧一都可以同大家發貨㗎。咁我哋而家咧仲要介紹我哋嘅 Lenovo 12寸嘅平板啦。玩喎，好啊！哇塞，真係喎，好多遊戲玩咯。呢隻係咩平板咧？唔係話，竟然係 Lenovo 12寸嘅最新款嘅平板。我哋呢隻平板咧，睇劇啦、睇電影啊都冇問題㗎。國際版呢隻咧，佢支持無線投屏嘅，因為好多客人都買咗我哋呢隻。哇，唔錯喎，又有電腦模式，好適合嗰啲做文件文書嘅人。咁好多客人問我，小美12.1寸。同埋佢嘅處理器咧，最新嘅天璣6400，真實內存係128嘅，8+128G啊！呢個係佢嘅即真實內存，安卓系統15㗎啊！我哋呢一都俾大家睇到，同埋呢隻咧佢支持咩？你哋睇下先。嗱，佢呢度無線投屏又得 ，VPN 又得，係你自己屋企可以投屏㗎啊！然之後咧，呢隻咧，我哋做到咧，佢有面部開機啊，密碼又得。咁呢隻要打天碼嘅機咧，全部都係冇問題㗎。M 加 D 加粵語英超，全部都係有晒㗎。你睇，我而家就係用呢個 Apps 嚟追劇啦，都好啱小美㗎。我平時咧就攞呢部平板返屋企追劇。追得我好開心啊！呢隻真係，佢可以睇到好多嗰啲電影電視劇啊，你睇 M 加 D 加粵語劇啊，全部都係有晒，就係呢隻Lenovo款㗎。如果大家鍾意咧，都可以過嚟買。